好啦，咁啊今日 Buddy Mary 咧，我哋有阿 Vince 啊，梁偉謙同我哋傾下偈啊 ，Vince 你好。Hello，你好。嗱，大家叫我表弟 OK 嘅。係啊，表弟都得啊，嗬。其實表弟係邊個叫起先㗎？其實呢件事係入行之前已經係大家會叫呢個名，因為係我第一次會叫呢個名係因為我表姐小龍啦，佢係一個舞台劇嘅演員。係。咁喺疫情嘅時候咧，佢就帶咗我去師傅譯嗰個live 嗰度，即係黃奕嗰度。係啦。跟住就咁。大家咧都會叫我表弟，無論係譯哥啦，無論係樂手啦，因為佢係表弟啊，咁就表弟咁去到出咗道啦，咁大家都沿用住呢個名咁樣。哦，咁都幾好啊，有啲親切感啊嘛，即係好似屋企人咁樣樣。有希望啦，希望大家都會覺得親切啲啦，大家。係啦，咁啊表弟咧就係今年嘅新人啦。其實到而家為止，我哋都聽咗你有2首歌啦。咁嗱，每一首嘅歌曲都有一啲唔同嘅特色啦。咁但係我諗好多朋友都會想知，哎呀表弟其實係點樣入行啊？或者係聽講你係醫科生嚟嘅喎。係啦，咁啊嗱，你知好多朋友都會知道，即係都會覺得讀醫其實係好忙嘅，亦都好辛苦嘅。咁啊，有冇咁嘅時間可以真係出席咁多活動啊，或者寫咁多歌啊、錄音啊咁樣咧？咁首先啦，因為而家讀緊Biomed啦，因為生物醫學，咁佢而家其實佢係一個化驗師嘅課程嚟嘅。OK。咁就當然啦，佢亦都要去醫院度實習。咁因為第一首歌《夜雪》嘅時候咧，就啱啱係考完試，未需要實習。咁我就啱啱暑假出完啦。出完夜雪，咁我就實習咗一輪，跟住完咗，啱啱差唔多開學啦，跟住我就再去做第2首歌啦，就係Midnight Call。咁我覺得時間上未係有好大嘅重疊嘅，咁但係咧就開始你會發覺返學嘅時候，我亦都有同即係學校有溝通過，咁佢哋都話不如可唔可以即係佢哋了解咗呢個狀況之後，佢就話可唔可以即係可能個時間上可唔可以彈性少少啊？都好開心嘅，係佢哋批准咗呢件事。喂，咁但係始終你而家第4年㗎咯喎，即係 last year 㗎咯喎，係咪啊？Final year 係啦。咁其實有好多嘢要準備喎，即係要畢業㗎嘛。冇錯，係啊。得唔得咧？搞唔搞得掂咧？咁目前我都覺得 OK 嘅，即係我覺得目前即係無論係功課啊。或者係 lecture 啊，我覺得都 OK 嘅，即係 keep 住係所有堂集中喺朝頭早上。咁如果係啲實習啊 practical 咧，就差唔多6點零去到9點鐘嘅。咁即係所以你自己咁中間嗰段時間咧，其實就真係可以攞嚟用。係啦，即係你個 time management 做得好好喎，即係你自己編排。唔咁多。但係起碼即係你會將某一啲嘅工作或者某一啲嘅學校嘅裏邊嘅課程啊等等編排咗去一個時間，跟住你就可以騰空某一啲嘅時間做其他嘢咁樣。都可以咁講。咁你勤唔勤力嘅咧？係咪放學翻屋企跟住就清晒啲功課先嗰啲咧？我係嘅，即係我係嗰種要清晒啲嘢。我係對於呢件事，尤其是如果開始出咗道啦，跟住開始有更其他嘅宣傳工作啦。我發覺我係戒甩咗嘅拖延症，真係㗎，真係冇晒拖延症，即係翻到屋企做晒功課去，咁或者呢排冇功課就溫晒書佢。好犀利！最緊要就係唔好俾自己拖，一拖嘅話，你下個禮拜又有嘅話咧，死梗。咁你會堆積如山咁樣啊？冇錯，係啊。咁但係即係譬如話喺學校裏邊咧，你初入學嘅時候咧，就未係一個歌手噶嘛，係咪？即係都係普通學生翻學讀書上堂咁樣。咁好啦，咁嚟到差唔多即係認識咗好多嘅同學啦，或者上咗好多唔同嘅課程啦，咁啊大家認識咗阿 Vince 之後咧，咦突然之間原來阿 Vince 而家係歌手嚟嘅喎。咁翻學嘅時候有冇啲咩特別嘢發生嘅咧？翻學嘅時候，有陣時我會大家見到我set 咗個頭，或者係佢哋都會大概都會問你，咦你係咪今日去邊去做宣傳啊？同埋有一個 moment 我覺得好窩心嘅，就係一個，因為我係雖然係讀生物醫學，但係因為大學你要讀其他唔關你本科事嘅科，咁就讀咗個 marketing 嘅 course 啦。咁嗰個professor 啦，咁佢就即係大家都熟嘅，跟住就去到我出道嗰一日，咁即係咁遲咗一排，咁佢見到啲報道啦，佢就同我講話：喂仔啊，好，其實首先話恭喜晒你，佢話即係我好開心，雖然佢只係教咗我1個學期啦，咁但係就佢同我講話嗱，雖然咧阿 Sir 咧都係 marketing，但係雖然咧對佢你呢行未係好認識啦，但係佢覺得咧就
就話我覺得一個追夢嘅男人係好有型嘅，佢話希望好，佢就話即係 keep 住好 support 我做呢件事，即係我聽到呢啲我會好窩心。係咯，咁佢有冇同你講話嗱？如果你想 market 自己再好啲，我俾啲意見你啊，咁有冇咧？有冇啊？咁但係就係咯，我都好感激，即係唔同嘅呢啲 moment，即係無論係同學啦、老師啦，咁或者身邊屋企人啦。咁其實即係都收到好多唔同嘅鼓勵，好多人即係好錫我啦，係咯，好多謝呢個 moment。係啊，其實我知道阿謙啦嚇，阿 Vince 咧，咁咧佢細個就已經係譬如學樂器啦，喜歡音樂啦咁。其實由幾多歲開始先至覺得自己想做歌手咧？如果係話幾多歲開始，我諗係高中嘅時候開始參加比賽啦。OK。即係出面嗰陣時係唱歌比賽啫。唱歌比賽，咁就淨係覺得唱歌好似都幾過癮喎，幾好得意喎，咁啊出去玩下先，咁樣開下眼界先，係咁嘅啫。咁但係直至去到認識到黃奕啦、奕哥啦，咁就開始成件事就轉變咗啦。我就覺得我都好希望有一日可以擁有首自己嘅作品，即係除咗唱 cover 之外，我都好希望可以有自己嘅作品。咁亦都好開心啦，係啦。咁就獎 man 就亦都係蔣嘉瑩啦，咁佢就一齊咁就介紹咗監製啦，咁亦都係介紹咗佳哥啦，咁就係去即係慢慢開始咗呢個歌手嘅生涯咯，好開心。係咁，但係嗱，而家咁樣即係有咗個開始啦，已經咁啊讀書嗰方面又差唔多畢業啦，咁好啦，咁啊畢咗業之後係咪全職投入去歌手啊，定係點樣啊？目前我係想嗱，當然我係想全職去做音樂嘅，咁但係冇人知道音樂，因為尤其是有啲人都會話啦嚇，即係做音樂好難揾食啊等等。咁所以我都覺得係慢慢循序漸進咯，即係可能話喺呢個 moment 我已經係可以賺到可能50% 嘅需要啦。咁睇下可唔可以多啲75%多少少，或者擺多啲時間落去，咁慢慢將佢變全職咧。咁樣我覺得都係有機會。即係我覺得而家畢咗業之前去做歌手係有做歌手好處，就係你慢慢去適應翻呢樣嘢，可以俾你自己慢慢去過渡去做呢件事。係，咁其實都好喎。咁但係即係始終你譬如話好多時屋企都會話你咁辛苦，我供書教學係咪通常咁講？供書教學供到你而家畢業啦，大學畢業啦，咁你唔係去從事即係醫療或者醫學嗰方面而去做歌手，佢哋會唔會有啲覺得好似有啲失望咁樣嘅咧？又唔會嘅，首先都多謝屋企，因為佢哋都俾咗好多 support 我啦。尤其是每一次出歌啦，佢都瘋狂 loop 啦，或者係任何嘅訪問啦都會睇啦。咁即係我好開心嘅，即係同埋佢哋都好 support 佢話，即係年輕係應該要去俾個機會自己去試多啲嘢，追下自己。咁都好啊，其實嗱，咁由第一首嘅歌曲《夜雪》開始啦，係咪？跟住到而家《Midnight Call》啦，我見你即係喺嗰個參與度方面咧，都越嚟越多嘅嚇。首先第一首歌你就有填詞啦，咁跟住第二首歌咧，唔單止淨填啦，仲要寫埋歌啦，又監添喎。係嘅，冇錯係嘅。嗱，算唔算係一個大膽？即係呢一步係咪好大步咧？你覺得？我覺得。作為第二首歌嚟講，我自己都覺得係有啲即係點講咧，突破，真係突破。第一首我就覺得填詞，因為只係兼一樣嘢啦。咁但係去到曲詞嘅時候，其實原本就係曲詞嘅啫。但係去到錄音啊，去到做 arrangement 啊，咁因為你 keep 住俾好多意見啊，去慢慢就發覺不如索性我係監製。即係一齊去傾，即係俾多啲自己意見。係啊。咁亦都會覺得未係一個最應該咧未係曲詞編監做晒。咁未來其實我都好想試下曲詞編監都試一次。咁但係你自己平時做創作嘅時候，你有冇自己做埋編曲㗎？定係純粹就咁旋律？如果係平時創作嘅話咧，我多數係旋律去 record 嘅啫。咁但係之後因為編曲需要嘅樂理係要多好多。即係無論係即係你唔可以話淨係識琴就做緊樂理㗎嘛。即係你可能話要喺邊個位要落啲鼓啊，
邊啲位要加啲 string 啊，咁其實又會係另一個學問，另一個世界嚟嘅。咁所以我又覺得俾自己 ready 好先。OK，好，咁即係呢個再下一步嘅，係即係可能未有咁快住，未有咁快住，但係有呢個目標。OK，咁講翻你即係呢首 Midnight Call 啦，即係今年嘅第2首歌啦。咁啊聽講話即係都係來自一啲拍緊拖嘅時候，一種同對方半夜3更都仲係傾電話，哎呀唔好瞓住啦，仲未攰嗰種係一啲好甜蜜，又需要收線，但係又唔係好捨得收線嗰種感覺，係咪咧？冇錯係嘅，但係我會話呢首歌主要係又未去到拍拖，係曖昧。哦，因為我覺得通常如果你係拍咗拖去傾電話咧，咁理所當然。但係如果你係未去到拍拖，但係又想揾佢，咁曖昧嘅期間嘅嗰種傾電話，話喂係咩？咁點解你成日揾我嘅？即係你會諗，即係會有好多小鹿亂撞嘅 moment 㗎嘛。咁我覺得呢啲係好特別咯，所以我好想出去試下。同埋嗰個位要拿捏得好準，即係會唔會我太長氣嚟，對方會討厭我咧？我咁匆匆收線，又會唔會對方會覺得哎呀我好唔中意同佢講？死啦！係咪唔想同我講咧？係啦，即係可能會有啲咁嘅情況。咁係咪你自己親身經歷咧？都係嘅，即係靈感係嚟自於生活。即係起碼要喺自己嘅生活上面揾到音樂嘅靈感。咁但係嗱，好 OK，生活上面嘅靈感呢個可能經歷同對方試過一個曖昧階段嘅時候去傾電話，咁傾咩咧咁？其實去到如果話傾到通宵，即係起碼5-6個鐘啦。係啊。去到尾傾到冇嘢好傾。係冇有傾，即係去到尾係即係揸住電話咁樣，跟住就咁，因為好似有句歌詞咁樣，隔空欣賞了每天好天氣，時間尚早。我即係喺個間房嗰度瞓喺度傾到冇嘢好講咯喎，你嗰邊係咪落雨啊？係咩？我嗰邊好大風喎，係咩？我嗰邊好多雲，即係揾啲嘢嚟講啦。同埋咧都可能會有一啲時候咧係大家突然之間冇嘢講，靜晒。但係你 feel 到對方嘅 presence 喺度，即係可能做緊嘢，打緊字嗰打字係啦，即係知道對方喺度但係又冇咩特別嘢講嘅，總之揸住個電話就好滿足㗎。類似啦，係咪咁？類似啦。OK 咁好啦，咁譬如表弟，你平時除咗話寫歌之外，你會中意做啲咩咧？唔使返學，唔使做嘢，冇通告啦咁你會做啲咩咧？其實我係一個大自然，好中意大自然嘅。你中意戶外嘅？我好中意戶外，即係有陣時行。唔一定係，即係可能去下動植物公園啊，睇下動物啊。香港公園睇下嗰啲雀啊，或者真係會㗎。係，我自己會，即係其實我覺得，或者係去海邊釣下魚啊。即係我覺得呢啲係同大自然去接觸下，係俾自己清空自己嘅思想咯。我會話係。咁如果山同海，你會中意邊樣多啲啊？海咧。海。咁如果譬如話魚方面咧，魚類或者係一啲海洋嘅生物，你會中意邊樣多啲咧？我中意魚多啲嘅，我其中一個都好耐嘅一個夢想啦，係想去嗰啲鐵籠嗰度睇鯊魚。哇！嗰啲唔係淨係魚，唔係嗰個鯊魚。我頭先以為你係講嗰啲魚細條嗰啲，原來鯊魚點解咧？我諗由細到大我都中意呢啲動物咯，亦都係覺得想同啲動物近距離去接觸，但係我又唔中意去水族館嗰啲韞住佢，我反而係不如跳落海韞住我啊，不如韞住我啊！你喺個籠裏邊就睇住出面咁樣。我覺得咁。OK，佢哋就睇籠裏邊嘅你。啱唔啱？類似。係啦，咁好啦，咁講翻即係你自己一啲唔同嘅歌啦。咁我知譬如 Midnight Call 咧，亦都花咗啲心思喺嗰個宣傳上面啦。我收到個小禮物嘅。咁咧，不如介紹下先啦，好唔好啊？係咪可以拎出嚟㗎？係啊。嗱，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呢一個Midnight Call 嘅鎖匙扣 NFT。咁佢咧亦都係可以打開，你見到佢好似一個 CD 盒嘅構造啦。咁其實打開咧，就真係見到一隻 CD 咁樣嘅，一隻翹埋咗添，我哋翹埋咗先啊！我哋拆解下先，我隻糾纏不清。就係一個，冇錯，
見見到好靚喎張相。係有唔同嘅相喺入邊嘅，咁係你都攞個手機嘟落去咧，咁就可以聽到我嘅歌噶啦，同埋可以拎到我嘅YouTube 嘅 MV 嘅。哦，OK，即係總之關於呢首歌嘅嘢，大家就可以透過呢一個 tag 就可以冇錯啦，收到㗎啦。咁好啦，咁啊除咗呢一個 NFC tag 之外，呢一個咧我見到好似一個 MagSafe 咁樣嘅，好啦，拎出嚟睇下先，其實係咩嚟㗎？其實咧呢個咧係一個少少嘅播放呢首歌嘅裝置啦。咁你見到咧呢度咧係有個掣嘅，係佢咧如果撳著佢撳著佢嘅話咧，佢係可以播到我首歌嘅。哦，係喎。咁佢後面嗰個咧係個電池嚟嘅，咁就可以黐喺可能雪櫃啦，或者係任何屋企嘅角落啦，咁樣亦都係可以叉電嘅呢個係。哦，即係我將個電話拍埋去都得嘅，得唔得㗎？咩係咪 MagSafe 嚟㗎？唔係。我唔係嘅，我意思係呢一個東西係可以叉電嘅，並唔係呢個係個尿袋。係，OK，一個即係特別嘅一個紀念品啦，係咪？冇錯係啦，咁所以咧而家好啱啊，所有嘢都好 high tech。咁但係表弟你本身係咪一個 high tech 人嚟嘅咧？我見我哋喺度拍攝嘅時候咧，好多嘢你都會即係有一啲唔同嘅自己一啲嘅睇法，譬如話呢個應該係點5個角度，呢個燈咧應該擺呢一度，呢個應該咁樣擺咁。係咪你都好熟行嘅呢啲嘢？我就會話我以前中學係有學過剪片，但係咧就我對於可能軟件上面或者其實好多硬件上面嘅電腦嘢咧，其實我都好驚，我真係好驚。我有一個100分嘅電腦白痴嚟，真係。其實真嘅，呢件事係我係好驚掂電腦嘢嘅，但係就我都會盡力咯，係咯。OK。因為而家大家個趨勢，大家要傾向要用電腦啊、AI 啊，咁學咯，係咯，都係要學咯。OK。咁你自己嗱，譬如今年咧，我見都發展得唔錯啦，2首單曲啦，又有自己嘅音樂會啦，係咪？即係譬如我覺得咧，作為新人嚟講咧，有屬於自己嘅音樂會，其實都幾難得嘅，因為所有嘢可以自己安排啊、揀歌啊咁樣。咁其實你自己譬如嗰個過程係點樣樣咧？個準備嘅過程？首先就係 for 夾歌嗰方面啦，咁就一開頭可能唔同嘅音樂表演都係之前就要 book 定 band 房去夾歌啦，跟住就可能揾定或者係喺音樂嗰個編排上面會想做啲乜嘢啊，或者係因為每一首歌咧，可能如果我揀6首歌，佢有3首歌好難嘅，3首歌比較易唱啲嘅。咁你要點將佢 arrange 到係可能係佢1首21首難1首2 1首難咧？咁你嗰個聲帶會舒服啲咧，定係全部難晒先得嗱？跟住之後就2 2 2咧？咁即係我覺得都係要慢慢去試啊！即係你要慢慢去編排啲嘢。咁我覺得係咯，即係亦都會話籌備，佢都係其中一個好享受嘅過程。係，咁但係嗱，我知道你中意聽舊歌噶嘛，咁所以其實自己嘅音樂會，你會揀啲咩舊歌？即係你最初嘅時候嘅諗法係點樣樣嘅咧？有嘅，因為咧我都覺得因為我本身係好中意聽廣東歌，亦都係舊歌嘅人啦。我係中意聽哥哥，中意聽陳百強，或者係去到而家可能 MC 張天賦嘅歌，我都會聽嘅。咁所以我就好希望將呢個 song list 係可以有晒唔同嘅年代嘅廣東歌，可以包含晒俾唔同嘅聽眾。咁所以我亦都有揀到哥哥嘅歌啦，亦都有 Edmond 啦、梁漢文嘅歌啦，亦都有就係而家嘅可能牽晒張敬軒嘅歌啊，咁我都有。咁你嗱之前嗰個演唱會就係香港文化中心啦，係咪？都係一個幾好嘅場地啦。咁其實譬如你對音樂會嘅場地有冇特別嘅一啲 preference？即係譬如話中意大啲嘅場，坐得好視正嘅，定係細啲嘅場，全部企位嘅？有冇有冇邊種一啲嘅喜好咁樣咧？目前嘅我嚟講啦，咁當然我覺得我好希望可以有一個更加大啦，每一次都可以企上一個更加大嘅舞台去唱歌啦，即係可能呢次幾百，可能1000、2000、3000咁樣慢慢上，咁都係嘅。但係當然近都有近嘅好處，因為近你唱歌嘅時候咧，你真係可以望到佢哋喺台後面望住你，同你有互動，個 interaction 會多睇得清楚好多，係啊。係啊，咁即係無論係佢哋望到你清楚，你都望得對方好清楚。其實呢個係亦都好難得嘅，即係喺細場有細場嘅好玩。咁嗱，今年累積咗好多唔同嘅經驗啦。
出年唔敢點咧？出年嗰個計劃會係點咧？嗱，又畢業啦，係嘛？咁音樂方面應該要更進一步啦，係咪？希望可以試多啲唔同曲風啦，係創作多啲唔同嘅歌，儲多啲歌，係咁就可以做一隻實體嘅迷你專輯又好啦，咁或者係可以做多啲唔同嘅音樂表演啦。係。希望或者係幕前可以有多啲唔同嘅機會啦，即係可能例如係話，如果我呢首歌我會唱嘅話，會唔會例如係呢個 MV 或者係或者做下演員啊等等，我都好想試下嘗試。係，即係樣樣嘢都可以學習下啦嚇。嗯咁但係你自己寫嘅歌咧，你有冇喺度諗？譬如話好想自己寫嘅歌，有機會俾某一啲歌手唱，你有冇咁嘅諗法嘅咧？其實我一直都有幾個歌手我真係好中意嘅。首先就其中一個係Eason 啊，Eason，因為其實 Eason 亦都係我點解會開始聽廣東歌嘅原因，就係佢14年嘅時候喺 Mama 嘅嗰個表演咧，唱浮誇嗰個，咁嗰下我就突然之間draw咗我落去廣東歌呢度，所以其實係咯，Eason 一路都係我嘅偶像嚟嘅，亦都有即係軒公啦、張敬軒啦，同埋 J 風係啦，呢幾位都係好中意嘅歌手。哇！咁如果將來有機會可以寫到歌，或者係音樂上嘅係啦交流啊都好啦，係啊，我都覺得唔錯喎。咁你頭先話即係因為 Eason，所以你就開始聽多咗廣東歌啦。咁但係你以前係聽咩歌？英文歌啊，定係咩歌多啊？我以前就 classical。以前其實我就冇乜咩特別嘅 preference 嘅，即係我會聽廣東歌，我會聽 K-pop，我會聽英文歌，Maroon 5咁樣我都會聽。但係自從係 Eason 嗰個表演之後，我覺得哇，香港人可以唱廣東歌唱到上一個國際舞台，哇好型啊！我覺得，跟住就基本上之後廣東歌已經係佔咗我嘅playlist 嘅80%左右。哇，犀利喎！咁嗱，OK，如果喺你最開心嘅時候，你會揀邊一首歌嚟聽咧？如果好開心嘅時候，我會揀，等我諗下先。我諗都係一啲輕快啲嘅歌啦，例如係。首先會唔會係廣東歌先？會係廣東歌嘅，我即刻已經諗到一首。係。我而家可以唱埋出嚟先。係鄭中基嘅嗰首。係啊，時來運到天下無敵，天生有種種有用。哇！無論長地遠硬長與短途，同樣向前衝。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即係自己開心嘅時候，我有陣時成日都會喐到呢首歌。係啊，同埋嗰個節奏好似一路咁樣同你講話向前咁樣嗬。咁但係如果唔開心咧？唔開心就好多選擇啦，因為香港好多悲情嘅情歌啦，亦都好中意啊。例如係可能春秋啦，張敬軒嘅春秋啦，或者係如果唔開心咧，有一首Eason 係幸災樂禍，我記得佢好似叫做，但係佢係喺你唔開心嘅時候，其實佢反而係 cheer up 翻嚟嘅呢首歌，係啦，即係我亦都好會覺得廣東歌係真係好，尤其是佢啲歌詞真係好靚，所以我會話其實直頭係融入晒我生活。即係無論係可能我沖涼我都好開心，或者哎呀死啦！我今日出門口唔記得帶鎖匙，跟住可能翻屋企嘅時候我就會死啦，揀首歌嚟聽下先，即係我都會咁樣嘅。冇錯。咁但係Vince 可唔可以都唱幾句你自己嘅歌俾我哋嘅觀眾聽下？冇問題。你中意 Midnight Call 定夜雪都得？Midnight Call 啦。好啊，嚟咯。望着去打擾你的興致。和你的種種寫滿日誌，難怪我最近為何不知所以如此。羅文提考的心跳，不思議不可思議，背著你的心意，和你細數，在我的理想，或會笑我，或亦抱傷。夜沒想起你，就撥響手機望到藍剔的福氣。謝謝你撐到我找到你，其他小節與你太乏味。Oh no, it's a midnight call, it's a midnight call。
再多講5分鐘，Thank you。我哋就冇多5分鐘，但係今日咧就好開心啦，好多謝阿 Vince 啦嚇 Thank you，同 thank you，我哋傾偈，又可以咧就係現場唱咗你嘅 Midnight Call 俾佢聽啦。咁啊，繼續努力。Thank you。係啦，希望咧有更多唔同嘅嘗試咧。咁我哋等你其他嘅啲嘅歌曲，好嗎？好，OK，Thank thank you you，唔該晒 Vince 梁偉謙。